一路以嚟都用㗎啦。係啦，咁就拍呢一個survival片。我冧咗嘅樹啫，其實呢個人我好似唔係，啲嘢都唔肯定係冧咗樹。咁我遲啲咧應該會拍一個 CS 嘅，CS 嘅片。好，我諗到邊度好啊？就係呢個雖然就要好多噶啦，應該。唔係話有僵屍。彈咗嗰度，咁啊！死啊！無啦啦彈咗隻僵屍出嚟，的確好可怕。咁就睇嚟呢個係。呢個板啦，就打到喺皮上邊。咁而家攞多啲木先，暫時需要多啲木先。咁，而家仲掘多啲木啦，咁快啲起完個屋啦，床我都唔使理佢啦，我覺得。因為床我覺得而家最緊要係保住性命，好似整多少少，冇整錯，乜都冇事。OK。好極啦，好嘅，做呢個，擺唔到梯嘅，哎呀，打爆咗，度碌，好，我又拎咗啱隻，軟腍腍嘅，升降機上落。咁呢個有少少覺得好鬼呢個又係伐咗呢棵先啦，希望冇咁快夜晚啦，因為我而家好少血，盡量伐咗附近一木，冇俾佢生怪同埋唔方便走入屋度。僵屍靈點解啲明應該唔識爬上去啩？識爬都打佢落去啦，好似擂台咁喎嗰度。Oh no crap！
What？ 冇計啦。好，又有那隻蜘蛛啦。咦？得咁少哦，仲有一石喺隔離。哇！爆咗2嚿出嚟。呢度可以整到咩啊？整唔到嘢嘅。好，又冇事。力力地啊，都係。哇！咦，蘋果，我而家超需要蘋果。好需要，超需要。我首先成個屋將佢改咗啦，係咯，呢度成個改咗佢啦。暫時就差唔多起完㗎啦。好力啊！點解又擺啊？個麥卡夫人黐住線。耶！非高空工作實在太危險啦。咁今日就起完間屋就得啦。我都唔識咩真係犀利嘅嘢。搞掂佢，呢度冇得起喎。咁今集就起完個屋佢搞掂啦，因為我都諗唔到有咩可以玩啦。最衰嘅就係0.9.0亂唔到機，最真嘅就係呢樣啦。我有隻 skeleton 走咗出嚟飛喎。就屋企嘅份量，屋企咁多份量嘅木啊，真係都有足夠份量。刪咗。好，而家到咗最危險嘅工序啦，要落去執翻啲嘢。好，報告將軍，而家好安全，目前情況十分安全。掘。好，飛虎隊已經掘咗個合成台走啦。報告將軍，而家事情很順利，最危險工作而家進行緊。果然，啲廚阻住晒我起屋。開始緊最危險嘅工作，因為呢，我唔記得我有蘋果食咗添。
應該冇怪嚟阻止我啊！你唔會咁聰明啊！係咯。又力力地，好嘅，我哋諗住罰咗佢啦，我哋諗住罰。好，又有少少力力地啱啱。點解擺個合成佢？是但啦。生菜都唔你拍完啦嗬？拍完啦。你飲水啊？我媽叫我，佢煮緊飯。哇！喂！哇！力㗎！咁好啦，就 OK 啦，我覺得。呢間屋我覺得都唔錯嘅。好啦，咁今集到呢度先啦。咦，冇木朱德，冇木，咦，木棍一支，好偷偷地落去，罰一個木，我只罰一個木㗎咋，唔好打我，千祈唔好打我，我只係罰一嚿木㗎咋。我棵樹嘅啫，你唔好打我啊！你唔好打我，千祈唔好打我啊！哇！嗰陣時真係咁討厭啲，咁討厭人類嘅咩？死得！聽到詭異嘅聲，感覺有不祥預感。好嘅。咁或者以後可能向遠方進發。好啦，一日嘅已經過咗啦。咁每次都拍一日啦，大概都係咁嘅話。好啦，每次都拍一日，完成一個目標啦。咁。我意思係話Minecraft 裏邊嘅一日啊，唔錯啊，好拎咗，好咁今集到呢度先啦，拜拜各位，拜拜。